食飯啊，起身！你唔係加班咩？我加班邊個煮飯俾你哋食啊？食咩啊？你有得揀咩？介紹下喂。交椅下扒子。咁呢兩下拋蚊蚊嘅咧？呢兩個西非你啦，嗱，哇！屌啊！呢個絕對安全啊，自己一手一腳整㗎。你整㗎？係啊，絕對冇嗰啲大腸桿菌啊。呢盒咧？呢一盒仲勁啊，生醃非洲雞啊！非洲有雞嘅咩？咩啊？你一向中意食㗎嘛？我中意食雞啫，但係你生雞我真係未食過，仲要非洲雞喎，大佬，非洲有雞嘅咩？呢條唔係雞嚟嘅喎，非洲鯽嚟嘅喎，嚇？不是叫雞嗎？我屌邊，哇大佬邊有食生嘅非洲鯽㗎？絕對安全啊！我倒咗半隻嘅二鍋頭入去啊，56度。哇！呢一餐咁嘅，屌你咩腳痛餐嚟嘅喎嚇？你係知道我冇事，所以起晒咁樣俾我食呢啲嘢係嘛？你唔好以為我唔知道，你平時都有食呢個維特健靈嘅綠德平㗎。呢一枱嘢一睇就知係飄零炸雞嚟㗎啦，啊！我真係唔想好似家姐佢哋咁落唔到床啊！我知道你呢排應酬多，個尿酸都係穩定喺300左右啊嘛，所以呢個嘢真係有料到嘅。啊！我記得啦，嗱呢個我已經食晒㗎啦。嗱咁樣，你等我而家就去買，到咗貨之後等我食咗我再食嚇。你放心，呢個就係我新買翻嚟嘅。嗱，唔使咁多嘅。咁你仲唔食？有2粒嚇，每次食2粒。呢個嘢咧，主要係幫助腎嘅代謝。咁你代謝好咧，你身體入邊嘅酸就排得好快啦。你唔好講呢一圍睇啦，我宵夜再幫你整多一圍，你都唔使怕嘅，聽日都唔會有事。成圍台好似都係得呢啱嘢食得嘅喎。咁你幾時學識煲湯啊？你冇理，你試下先。點解有陣板藍根味嘅咧？呢個咪軟近馳名嘅螺肉排骨燉板藍根咯。你攞板藍根嚟煲湯啊？降火啊嘛。咁你唔食嚇？你起筷先啦！你煮得咁辛苦。我個胃都未好，所以我飲啲湯得噶啦。快啲食啦，整咗成個晏晝噶啦。整嚿羊肉試下先。這個好像是豬肉。豬肉嚟啊？不知道，反正叫油邊。咁你唔食下啲蟹？我自己親手燙噶。好嘢味喎！你係咪咁啊？你有冇問過佢啊？望咩啫？你係咪唔中意食蝦蟹咧？唉，咁啊，你食魚啦。我知道你中意食魚。你睇呢個魚，肚入邊都咁多尿啊！